今日咧要煮先用肉碎煮矮瓜，矮瓜咧材料咧矮瓜2條，豬肉2兩，辣椒仔1隻，蒜頭2片，少少薑蓉、葱花、花生油、蠔油、豉油、鹽、糖，咁多材料。而家開始曬矮瓜。呢啲頭咧唔要，而家開始切矮瓜啦。切嗰時咧要切條，冇太粗。鋪喺碟，切好啦，而家準備蒸，水滾蒸5分鐘至8分鐘。而家整緊矮瓜咧，我哋先炒嗰啲材料先，備1斤油，跟住俾蒜頭、蒜蓉打落去。跟住薑蓉加落去，蒜蓉變少少香味，加啲肉碎，炒個肉碎到咗變色，辣椒擺落去。先嗰啲胡椒，加啲胡椒，變色咗，加啲豉油，1斤嘅豉油。1斤嗰啲蠔油，俾適量嘅鹽，俾半茶匙嘅糖調味，
加啲葱花落去。矮骨整好啦，而家要攬啲肉碎到面頭。好啦，試食啦！好食，好食，好食，要試下呢個餸，大家要試下呢個餸，真係好食。鍾意呢條片㗎，撳個掣支持我。